又俾我揾翻一支出嚟啦，應該最後一支啦。呢一支咧係喺喜馬拉雅山脈，喺印度境內嘅喜馬拉雅山脈海拔比較高嘅位置嘅冰川被發現嘅。喺2006年啦，冰川融化咗之後咧，先至被發現。呢一種晶體咧，其實就唔係新品種嘅，只不過咧冰川之前咧未融化，冰川個冰層仲好厚咧，就冇可能上去開採去掘嘢啦。咁融化咗之後咧，跟住就有人上去揾下啲泥下邊有冇啲乜嘢天然嘅資源啦、天然嘅晶體啊，咁所以就先至被發現嘅。所以都唔知叫好定唔好啊。好嘅就叫做係多啲嘢玩啦，咁實得意咯，咁又認識多一樣嘢啦。唔好嘅就信息就係天氣全球暖化又嚴重咯。即係啲冰川好多時咧都係可能唔知幾多千萬年積存嘅冰川層好厚噶嘛。一度越嚟越薄，因為天氣越嚟越暖啦。咁即係對我哋都其實冇乜大好處嘅。咁但係咧就發現到呢啲晶體咧都幾新奇嘅，都覺得佢幾特別。呢一種晶體咧總括嚟講咧就叫做喜馬拉雅，正因為佢喺喜馬拉雅山區嗰度被發現嘅。但係佢呢種晶體咧喺印度境內嗰段位置啊，因為喜馬拉雅山區咧由西藏嗰度起啦，一路直落啦，雲南啊、緬甸啊，跟住咩不丹都高山位置嚟噶嘛，嗰度都係喜馬拉雅山脈嚟嘅。不丹啦，跟住仲有咩去到印度啦、巴基斯坦啦，一度上面一路掃落嚟都係喜馬拉雅山脈，好長嘅，跨境嘅，跨國跨境嘅，所以咧佢佔地好遼闊啦，叫做同埋咧唔同嘅山峰咧、山脈啦、海拔高度唔一樣咧，佢哋嘅氣候唔一樣啦，壓力唔一樣啦，晶體咧每個地段出嚟嘅晶體都唔一樣喎，好鬼得意嘅喎。但係總括嚟講又係叫喜馬拉雅晶喎，所以大家要知道一樣嘢啦。呢一種晶體咧。我哋叫佢做佛頂涅槃。點解叫佛頂咧？因為咧見到佢成支咧由頭到底啦，見到表面咧粒粒突突，其實天生佢係一支好似白水晶柱咁樣嘅。但係點解會咁樣嘅？粒粒突咁肉酸嘅，好似咁樣。但係咧佢嘅經歷嚟嘅喎，就唔好嫌棄佢唔靚仔唔光滑。但係咧，亦都係佢呢個經歷咧，令到佢呢個特徵係好特別，真係其他地區掘出嚟嘅晶體未必有嘅，係喜馬拉雅山區啦，同埋咧仲要喺印度境裏邊印度境內嗰段位置嘅喜馬拉雅山脈咧先至有嘅喎，咁佢呢個咧我哋叫做佛頂涅槃。點解咧？因為咧好似粒粒突突呢啲位置咧，好似釋迦牟尼嗰尊佛咧個頭頂。一轉一粒粒個佛頂咁樣嘅圖案嗰啲紋路啊，所以咧就會有個佛頂涅槃。涅槃嘅意思咧，其實係佛教嘅梵語嚟嘅。因為喜馬拉雅山咧，其實呢段位置咧喺印度境內咧，印度咧係佛教嘅起源地，所以好多時嘅喜馬拉雅晶咧喺佛教喺印度境內發現到出嚟嗰啲咧，都會。即係帶有少少佛教嘅色彩咧，會俾個佛教嘅名稱佢嘅，係啦，所以叫佢做涅槃水晶。咁加上佢呢啲粒粒突突呢啲位置咧，個特徵咧就好似佛頂，所以叫做佛頂涅槃水晶。因為佢喺冰川嗰度生長㗎啦，喺啲冰川下邊被冰封一直喺裏邊生長，所以咧又可以又有好多名喎，有個叫佢做冰河水晶或者又叫冰晶好多名嘅咁樣啦。涅槃咧其實就佛教梵語啦，我唔係佛教徒，我又冇乜上佛經，不過你可以上網去了解下咩意思咯。其實咧就係意思就咩理想同成果，終極嘅理想意義為熄滅啦、宿滅同埋解脫啦，即係真係好圓啊，好圓啊，即係個心好清淨啦，即係冇晒煩惱啦，係啦，將啲煩惱已斷啦，清除晒，咁樣就哇好深奧、好難解釋嘅一個梵語嚟嘅。咁而佛頂涅槃咧，涅槃水晶佢嘅功效咧，其實咧都係淨化嘅，咁因為佢嗰個呢啲粒粒突突咧，令到佢好似每一粒嘅尖頂一啲晶體嘅尖頂，所以一摸落去咧，佢嘅感覺係幾強烈嘅。呢個咧佢個能量都係屬於高頻率嘅，都係一種高頻率啦，有淨化嘅磁場啦，適合冥想啦、治療心靈啦。有陣時心靈創傷個心可能叫做情緒低落嘅時候咧，你多啲接觸佢咧，同你清除翻你身體嘅心靈負面嘅思想個情緒其實就係一個真係釋放負能量嘅感覺咯，係啦，好，佢嘅能量好勁，一摸落去咧，
一摸落去咧，我隻手咧其實好避，佢傳遞嘅能量好快，佢又唔係好重嗰種力，即係好輕飄嘅，但係咧係好密、好細密嘅，同埋行得好快嘅。呢個佛頂涅槃呢一支啊，但呢一支我嘅感覺咧，就唔代表所有都係咁樣，因為每一支嘅晶體咧都有強有弱嘅，好似人嘅性格咁樣咧，有啲可能快啲，有啲人慢啲。呢一支咧，我喺度講，一度摸住佢咧，其實佢嘅而家我摸住嘅晶體，講到摸到我都講唔到嘢。佢啲能量咧，而家經過我隻手咧係好麻啦，好細啦，跟住咧我左手揸住佢嘛，我右手冇掂佢，但係我右手咧而家傳到去我右手都好麻。我右手咧手掌我又覺得係有啲嘢走咗出嚟嘅，同埋咧去到我頭頂啊，佢真係個能量，因為佢都係嗱，如果講礦物嘅成分咧，其實佢都係白水晶嚟嘅。佢係走到我頭頂啊！佢叫佛頂啊，但係真係走到我頭頂。而家咧喺我個頂輪嗰個位置咧，我覺得咧啲能量係走到上去。即右手又有啲麻痹啦，左手就更加麻啦。左手咧接觸住佢咧，好似通咗電咁樣 connect 咗，好似插咗電掣咁樣嘅。啲能量咧喺度傳緊上去嗰度。其實係好嘅，咁啊！如果你係真係個人又唔係好精神啦，或者好似頭先咁講啦，有啲情緒嘅負能量啊，好攰啊呢啲咧，其實接觸下佢係好嘅。咁啊，同埋咧一種晶體咧，佢就係點解會有一個佛頂嘅特徵咧？就係因為咧佢被侵蝕啊，表面咧佢呢啲咧我哋叫黑食咗，即係其實簡單啲意思就因為佢被冰川封住嘅，被冰川封住。埋藏喺冰川下邊嘅泥土嗰度生長嘅，所以啲凍土啦、冰啦，所以啲本身佢能量都係冰，有少少。嗱，如果你對能量感覺可能係熱啊同埋凍嘅感覺，你應該摸落去應該係覺得係一種冰涼嗰種能量嚟嘅。佢係被侵蝕過。好似咧整個成支咧就形成咗呢啲粒咁樣，即係咁講啦。如果佢將佢呢啲刨光咗，即係打磨走咗之後咧，佢成支咧就好靚仔嘅。咁啊，亦都咧入邊咧，因為話而家都好似仲有啲頻率咧，能量喺我隻手度彈下喺度轉動咧。其實呢啲位置咧喺頂度咧係好容易睇到入邊咧有彩虹光嘅，咁啊呢種晶體咧其實都係屬於六方晶系。六方晶系其實你點樣數嘅咧？睇佢尖頂有幾多個面，1、2、3、4、5、6個面就為之六方晶系。如果有啲晶體咧得3個面嘅，嗰啲屬於三方晶系。四方晶系咧，好似粒骰仔、立方體嗰啲，咪四方晶系啦，就係咁樣分辨嘅啦。咁呢種晶體咧幾特別嘅。唔係成日都有出嚟啦。跟住咧就而家我存貨都剩翻呢一支啦。有興趣咧就可以感受下。如果中意感受能量嘅，呢支幾好 feel 㗎。呢支幾好 feel 㗎。但係不過咧就即係咁講啊。如果你氣場真係唔係咁強嘅時候咧，你可能會比較敏感啲嘅能量，對佢個反應會比較強烈啲嘅。係啦，我而家咁樣摸落去，頭先一路影一度講一度都係揸住佢 feel 㗎嘛。其實佢嘅能量係快，好密麻麻嘅，傳遞得速度都好快，但係未至於話強勁到令到會頭痛啊、嘔啊嗰種啊，係啦，所以就都舒服嘅。佢嗰啲能量嗰種感覺咧，好似啲喺隻手度咧，好似彈弓咁樣彈下喺度傳，嗡嗡嗡咁樣嗡到上去我頭頂度，一傳到落我隻右手嗰度，啲右手咧又將緊啲負能量再嚟釋放緊啲負能量出嚟，舒服嘅。係舒服嘅，咁啊唔會話強到令到個人嘔啊，但係佢個感覺係強烈嘅，係啦，咁啊啱唔啱你咧？呢個就真係都係需要嚟接觸佢摸過去啊，你睇下佢有冇個連結同佢 connect 咗咧，你就會 feel 到啦。咁啊剩翻一支印度嘅佛頂涅槃水晶柱，呢支又唔貴喎，千零蚊嘅咋，千零蚊嘅，呢一支咧600幾 gram 都唔細㗎，比罐汽水仲會高些少嘅呢支。